準備燜清湯牛腩。咁喺街市就買咗呢度，大約係斤半到啦，有筋有腩。咁啊同牛肉檔講話我嚟燜嘅。咁另外都買咗一個蘿蔔啦。咁揀蘿蔔嘅時候，最緊要揀重手啦。此外整嗰個湯咧都需要幾多嘅香料噃。首先有八角啦，有花椒啦，同埋有啲肉桂啦、丁香，亦都有啲肉桂葉、薑、蒜頭、乾葱，仲有葱。咁葱咧分兩部分，前邊青綠嗰啲就切葱花，後邊咧就切葱段。首先啲牛腩要出水，咁唔好滾咗水先至落啲牛腩，係要凍水就落啲牛腩落去，跟住就開火，擺俾片薑落去。點解要凍水落咧？就因為其實最主要呢個出水嘅動作咧，都係將佢一啲血水啊，或者一啲臊味咧逼佢出嚟噶嘛。咁如果滾水都落嘅話咧，咁就啲牛腩放落去嘅表面啲嘢都要淥熟咗啦，咁佢可能咧就唔會令嗰啲裏邊啲嘢走出嚟噶啦。咁所以凍水落佢咧，慢慢煮佢咧，佢就會慢慢走出嚟啦。咁啊，等佢滾先，滾就可以熄火。嗱，咁佢滾咧就可以熄火噶啦。咁跟住啲牛腩咧就倒晒佢落去，就揾凍水咁樣洗佢啦，洗咗幾次啦。咁之後就擎翻晒乾水佢。街市幫我切咗已經係咁大嚿一嚿啊，咁啊啱噶啦。咁啊唔好再將佢切細佢啦。咁因為如果再切細佢，切到即係食嗰個大細咧，咁一陣煮完之後咧縮到好細噶啦。咁而家咁樣煮佢，煮完之後先切咧就啱噶啦。咁啊搞個蘿蔔，個蘿蔔咧就批皮啦。咁批皮咧有少少技巧㗎，因為咧其實蘿蔔咧佢面呢一個外圍咧都頗厚，嗰啲 fibers 咧都好硬，唔係幾好食嘅。咁所以咧就唔好咁慳啦。批一個圈之後咧就批多一個圈，咁咧就會將啲好硬嘅 fibers 咧都批走晒㗎啦。咁裏邊就會食到啲嫩啲好食啲嘅。咁即係嗱，而家咁樣批一個圈啦。再批多一個圈，咁咧就會將佢最外邊嗰層嗰啲比較厚嘅 fibers 咧都批走晒㗎，唔好太細嚿喎。啲蘿蔔批好晒啦。咁至於嗰啲香料咧，因為你會擺落個湯度啦，咁頭先有好多有。即係啲花椒啊、八角啊咁樣，咁喺啲湯裏面咧，如果就咁倒晒落去滾咧，你啖湯就好多呢啲咁樣嘅唔會食嘅渣滓啊，咁啊揾呢啲咁嘅袋啦，裝茶葉沖茶嘅，咁就相當好用嘅，咁啊將佢揾呢啲咁嘅袋，用呢咁嘅袋袋起晒佢一袋袋，咁咧到時撈翻出嚟就易搞好多啦。咁啊，首先咧就煮熱一個煲先啦，落少少油啦。咁個煲熱啦，啲油熱啦，就擺啲乾葱同埋蒜頭落去爆一爆。咁啊，稍稍爆一爆就得噶啦。跟住就可以放埋啲牛腩落去。咁都係咁已辣得㗎啦，唔好煮太耐，因為煮得太耐咧，個湯唔夠清嘅。咁啱咧，我之前有少少嗰啲上湯煮咗，咁如果冇嘅，你落啲雞湯咯，即係盒裝雞湯都冇乜所謂啊。咁啊，清水得㗎。咁都落頗多水啊，一定要浸過晒啲牛腩。咁啊，將啲香料揼埋落去。頭先嗰啲葱，呢個頭先冇講嘅，咁呢個就完全係 optional 嘅，就有啲芫茜，咁啊你個人喜好啦，因為我中意芫茜嘅香味，咁啊擺埋落芫茜落去。咁咧就跟住放埋啲蘿蔔落去，落住1羹2羹鹽先，稍後再試味，睇清楚夠唔夠味。咁啊落少少鹽啦，等佢
有啲基本嘅味道啫。咁啊，蘿蔔炆嘅時間咧，就一定係冇牛腩咁耐嘅。咁但係蘿蔔早落咧個好處就係蘿蔔會出味啊嘛，咁令到湯好味啲咯。咁稍後炆咗1個鐘頭到咧，我就會撈起啲蘿蔔先嘅，咁跟住繼續炆啲牛腩，最尾又放翻啲蘿蔔落去，麻煩少少，但係好味啲。咁而家等佢滾，到佢大滾嘅時候咧，就可以較細火炆佢啦。咁但係頭先我話漏咗呢樣嘢，唔記得咗，而家做翻咯，加少少紹興酒落去，咁就香啲嘅。少少就夠啦。咁跟住咧就較細火佢，冚住佢炆翻佢1個鐘頭。咁夠咗1個鐘啦，檢查下啲蘿蔔，啲蘿蔔就睇落點半透明咧得㗎啦。咁而家呢個時候咧就撈起啲蘿蔔，如果唔係咧就會 overcook 啲蘿蔔㗎啦。咁啊順手檢查下啲牛腩啦，咁啊勉強筷子通得過，咁但係都仲係比較韌講，半個鐘到啦，差唔多啦應該，啲牛筋未得嘅。咁喺呢個時候咧就加少少冰糖落去，咁啊再煮多半個鐘，又多半小時啦。咁又檢查下啲牛腩腍未啦，睇落都差唔多，剪一嚿。試下味咁就知道腍味咯。OK 啊，腍啦。試下個湯咧有冇嘢要調校啦？差唔多，好夠味。咁我可以熄火，同埋將啲牛腩咧就攞出嚟。咁你都再將啲蘿蔔咧擺翻落去啦，擺翻落去純粹保溫。咁啊清湯腩就整好晒咯喎。咁啊，今次俾我啲好多筋啊，所以咧筋腩嚟嘅都幾正。咁食之前咧就灑少少葱花啦，咁就可以上枱㗎啦，相當靚仔啊！